我哋今朝咧，仲原本喺我哋住咗3晚嘅酒店啦，搖身一跳咧，搭咗一程45分鐘嘅飛機，就嚟到呢一個身後咁靚嘅新嘅機場。點解要一嘢跳到過嚟 Arusha 離開 Ngorongoro 咧？因為我哋即將咧會 Arusha stay 2至3日啦，之後咧我哋就會進入去 Serengeti 另外一個國家公園咧。再去睇動物，仲有坦桑石，因為我哋今日咧專登着到成個礦工咁，點解咧？因為我哋陣間咧就要去睇坦桑石啦，真係會落去個礦場睇下究竟佢哋點樣去開採啲坦桑石出嚟。其實我自己未去過任何一個嘅礦場，就算之前去睇嗰啲咧，都係睇下啲金啊，即係啲廢棄咗嘅礦場。但係今次落呢個咧，係真係仲function緊，仲係掘緊嘅礦場。我係驚嘅，同埋緊張，因為你知聽幾多新聞係講關於礦場有意外㗎啦。咁啊，希望今日我哋順順利利落去，可以睇到啲坦桑石嘅開採。佢做咩無啦啦要我做心心嘅？又唔係冇得再見各位，做咩咁緊張？其實我哋只係落個礦場睇下啲坦桑石啫。而家我對面嘅呢一位咧就係呢度嘅老闆啦，即係呢個礦場嘅老闆。因為呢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礦場㗎嘛，咁陣間咧我哋就會落去佢個礦場度睇下可唔可以採到一啲礦㗎。我喺出發前咧有朋友送一條坦桑石嘅頸鏈俾我啦，咁但係其實佢哋都唔知咧坦桑石其實淨係得坦桑尼亞呢度先可以開採到坦桑石，同埋咧佢係比鑽石更加稀有嘅，而且個市面上面個 market 大家都唔知道乜嘢係坦桑石，咁所以佢哋就好鼓勵啲人咧專程嚟呢度旅行嘅時候睇下究竟乜嘢係坦桑石啦。有啲覺得自己攞嚟賤添，但係我真係好想睇開採過程，因為你諗下人生有幾多咁嘅機會，你可以真係跟佢哋落去睇開採過程咧。安全啊，安全。講堅㗎，我真係有啲熬喎。This? Yes. And another one. Are you ready to go in? Yes！ 你望下下面個窿真係，哇！我哋成間，哇！哇！好多人驚啊！佢後邊咧，哇！我口窒啦。其實佢後邊咧有條繩咧駁住我哋嘅，咁所以咧佢拉住我哋咧都係安全嘅。不過前面再有一個同事咧，有一個礦工咧就喺度拉住我哋成個車咯。其實係好點講啊，好原始㗎。3分鐘咧就可以由上面嘅地面落到嚟，我真係好窒，好驚啊！我哋由3分鐘咧，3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由地面落到嚟地下120米嘅礦洞啦。誒，我哋到啦！我哋今朝咧仲喺海拔2700米嘅地方，我哋突然間咧就上天啦，而家落地啦，就負120米就落去個礦坑去揾坦桑石。我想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礦坑先。呢個礦坑咧睇落去咧，其實同我哋平時喺路面睇到嗰啲泥咧啲顏色差唔多，都係紅紅地色啊，但係佢係好多閃靈靈嘅一點喺度嘅。我哋而家落去咧，就會見到佢哋真係做緊工作嘅採礦工，會睇到佢哋用機器採啲坦桑石。Let's go！ 你見唔見到咧？下邊佢哋就喺度採緊啲坦桑石啦。採上嚟嘅就係呢一啲啦。跟住佢哋就會將呢啲咧搬翻上去上地面，再睇下入邊有冇坦桑石啦。同埋我想講呢度咧係真係入咗嚟低幾米咋，已經 feel 到其實係好焗同埋好熱嘅。仲要佢哋呢度咧，起碼有10幾個礦工喺度，慢慢就會 feel 到其實係唔係好夠氧氣嘅。你見唔見到咧？嗰度嗰啲紅色嘅線啊，嗰啲 marker， 其實就係個地理學家嚟到呢度啦，話俾你聽，呢個方向就啱啦，向前就會有坦桑石，就要向呢個位掘啦。咁跟住咧。佢哋就沿住呢個方向不斷喺度放啲爆炸性嘅物品啦，就等佢哋爆咗之後咧，咁就會變成晒頭先你見到嘅一堆嗰啲沙啊同埋石，就掘，
抌上去嗰一個車仔拉翻上去，跟住就開始睇下究竟入邊有冇坦桑石啦。所以咧，其實佢哋就不斷要喺度整碎前面個洞啦，向前前進啦，炸碎佢變成咗一紮沙一紮石，就搬翻上去 check 下究竟有冇坦桑石啦。其實都幾重嘅，我想講，因為咧你諗下，仲要咁熱啦、咁焗嘅情況下邊咧，佢哋每日就係咁樣做足好多個鐘㗎啦，都係其實一堆泥啦同埋一堆沙啦，搬晒上去先知究竟入邊有冇坦桑石。我想講呢個係我人生除咗 skydive 之外，另外一個最特別嘅體驗就係深入一個真正掘緊礦嘅礦洞。我連講嘢都講唔成，因為頭先個感覺真係。我有一刻係諗，我究竟都唔係一刻，我有好多刻諗，究竟我會唔會出事，即係有啲咩意外死咗入邊咧？但係其實佢哋每一日都喺度經歷緊呢一種，我唔識形容嗰種感覺。而家係心情好複雜，所以真係真心佩服佢哋，係揾命搏㗎。離開呢個咁驚心動魄嘅礦場咧，搭車去到位於坦桑尼亞東北部嘅城市阿魯沙。呢個距離吉力馬扎羅山西南約90公里嘅地方，係好多旅客嘅中轉休息站。Hello。今日呢間咧有啲似去咗啲度假屋，因為可能係佢啲裝修咧，睇下呢啲2層啦。只係我哋細個咧去嗰啲 camp 啊，真係嗰啲咩北潭涌訓練營嗰啲咧。但係靚版嚟嘅，靚版嚟嘅。位處於森林中央咧，有一座設有6個獨立房間嘅度假屋。呢度咧係得6間房嘅啫，最多只可以照顧15個客人。戶外用餐嘅環境咧非常之清幽㗎，而且綠油油一片，望落去好舒服。室內大廳設計簡單啦，但係配備咗奢華嘅家具，同埋有好多非洲風味嘅擺設。頭先咧，我哋一入到嚟呢度咧，我以為成個呢一層都係我間房啦，因為佢嘅感覺咧好舒服啊，好似去咗屋企咁。你見下呢度咧成個大廳啦，咁呢度啲嘢食我哋可以陣間攞嚟食嘅，即係佢當啲 refreshment 啊，俾你嚟到就招呼你啦。咁因為咧我見到呢度啲 sofa 咧擺開晒啦，又有咁多蠟燭啦，咁大個廳咧，我就以為呢個係嗰個總統套房，我就 stay 喺呢度啦。結果原來唔係，呢度先係我間房，嗰啲係一啲公共嘅 common area lounge 嚟嘅。咁帶大家做一個 room tour 先。呢度咧，首先入到嚟咧，今次呢間房雖然睇落去有啲的色，但係其實佢應該都係一間套房嚟嘅。點解咁講咧？入到嚟呢度咧，先見到2張床啦，因為我同埋導演一人一張啦。跟住咧，由個床望出嚟個景咧，就係一個好靚嘅園林景啦。真係好似嗰啲度假村或者係嗰啲 golf house 嘅屋企啊！你望下上面咧，佢第2層咧。應該同下邊嘅格局一樣嘅，不過咧就多一個露台咯。點解我話佢其實係一間套房咧？因為呢度係睡覺嘅位置啦、瞓覺嘅位置啦。入到嚟呢度咧，先係嗰個沖涼同埋洗手間嘅位置嚟嘅。係啦，見到呢度馬桶啦，呢邊就係淋浴間啦，都一樣，絕對係乾濕分離㗎啦。咁亦都有我最中意嘅 bathtub， 呢個 size 應該我可以成個人瞓落去都得。同埋咧呢度咧，佢話。我哋之前咪都要用樽裝水去刷牙嘅，呢度唔使。佢話呢度啲水喉水咧，全部都係 filter 咗嘅。咁咧，大家都見到我其實而家係超污糟同埋超臭，因為我哋頭先真係落咗嗰個礦場㗎嘛。咁所以而家咧要沖個涼先，因為陣間要扮翻靚去食 dinner。拜拜。沖完個靚涼咧，而家舒服晒咧，咁我準備出去食飯啦。我約咗個朋友，我冇見6年嘅。我今次喺坦桑尼亞咧後半段嘅旅程，全部都係佢幫我安排嘅。出去見佢。Hey! 6 years. 6 years. 6 years? Yes. Hey, Sam. Let's go in here. You haven't met that one? Yes. Hi. 我6年冇見佢啦，6年啦。我咧其實6年前第一次嚟非洲，我所有嘢都唔識安排。喺坦桑尼亞嘅所有嘢我都交晒俾 Lucia 幫我安排，所以咧今次再次見到佢咧，我係非常開心，因為我哋今次都會去一啲我之前未去過嘅地方。
这一次我再来 Tanzania，你要带我去玩什么？ OK，我们会先去看一个长颈鹿中心，真的啊、就是可以很近距离看到长颈鹿。他们是野生还是野生的野生的哦，那很好，那很好。因为我们在那个 Ngorongoro 还没看到任何的 giraffe。那这次一定会看得到。好，然后呢？然后我们会回去 Serengeti，就是那个大草原，我超喜欢那边。有回我们的帐篷饭店。你的饭店是不是？对，我的饭店。我上一次在你的饭店，我真的很开心，因为我打开那个帐篷，因为我们第2天要去那个 hot air balloon，那个熱氣球一黑烤，對，然後一打開那個帳篷，整個天都是星星。呀，嗰個星海係我啲細仔見過最靚嘅星海，我一拉開帳篷，全部都係星，哇！我真係喊咗出嚟，因為真係實在太感動了。還有就是最後，我覺得最重要是拍攝那個婚紗照。因為咧，我想講咧，呢幾年其實好多人咧都會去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影婚紗相啦。我有個 friend 咧，女仔嚟嘅，佢超厲害，佢去3個地方影婚紗相，分別係咩冰島啊、摩洛哥啊。咁我就覺得點解冇人去坦桑尼亞影嘅咧？咁所以咧，今次咧 Lucia 咧就會專程同埋佢老公阿 Sam 咧一齊去影翻張婚紗相啦。